佢咧就成日聞到間屋咧老人除味啦、血味啦，嗰陣味咧係會屎味啊！明明個風扇咧係冇人即係冇着到嘅，但係有彈咁樣，咁又3更半夜又拍窗口啦、拍冷氣機啦咁樣。就係呢啲叫做靈體嘅味。你懷疑嗰個婆帶咗嗰個死咗個老公翻嚟住喺你樓上？係啊。做咗電台咧都超過20幾年啦。咁啊，以前嗰個年代咧就我哋不停會收信啦，電話打嚟啦咁樣。咁啊，等於而家新嘅世代就可以打1834997就打入嚟啦，跟住就可以 WhatsApp 啦，咁多途徑咧。當我手上揸住啲信個時間咧，我真係覺得好溫馨。但我拆咗嚟睇嘅第一封就話咧。梁思浩，你知唔知你哋嘅電話好難打㗎？我冇辦法之後，我先要滴起心肝寫信俾你嘅啫。咁好真實啊！呢個我哋都好明白。係。咁啊，所以收到你哋嘅信件睇嚟3封信嘅開頭都係咁嘅。係唔係咁？有啲係更新人士嚟㗎。係。我係感動嘅啦。如果你而家喺一啲嘅地方度啦，亦都多謝你選擇咗命運解惑師呢個節目啦。有任何嘅問題，即係無論你係更新人士啦，又或者全世界各地咧，都可以寫信嚟，即係新城廣播。我都係第一次知道，你原來咁樣寫就得㗎啦。係咯。就咁，香港紅磡黃埔花園新城電台命運解惑師梁思浩生咁就得㗎啦。係啊，我發現個個都係咁㗎喎。係啊，就得㗎啦。其實明明我哋嘅地址係紅磡黃埔花園6期地庫2層新城電台，但係原來就咁新城電台都得㗎喎。就咁，佢寫住黃埔花園新城電台梁思浩收都得㗎啦，原來。我哋都幾紅啊，係咪先？咪都係呢個節目紅嘅。咁當然啦，即係繼續咧就係接收即係大家嘅電話號碼啦，1834997，1834997。我哋信收到，不過咧我哋要啲時間睇嘅。咁但係另一方面，當然咧大家喺 WhatsApp 咧，你哋嘅故事俾我哋啦，就係607000273，607000273嘅。不過咧我哋咧即係除咗世界各地聽眾，其實真係唔同年齡嘅聽眾都有啊。多謝晒你哋咧，即係咧世界各地啦又好啦，即係聽開新城廣播嘅朋友咧，支持我哋呢個命運解惑師都好啦。好啦，今日我應承大家聽多啲電話嘅。好，咁我哋先請呢一位嘅朋友仔先。海晴你好啊。喂。係，梁思浩你好，麗妮你好，風水大師你哋好。你好。係你哋嘅 fans 嚟嘅。粉絲嚟嘅，係啊，咁你快啲即將嚟支持。好多人都係你哋嘅粉絲。係啊，我成家都係啊。OK，除咗星期六呢個睇呢個咧，即係咧聽呢一個咧，即係咧新城廣播之外，咁你而家都可以選擇埋咧睇埋咧另一個節目喺14號出街嘅超能力學院嘅。喂，仲有可以咧就係睇翻我哋 YouTube channel。反轉睇唔到先。都真係多謝你哋成家支持我哋，咁但係當然我都希望就幫到你啦。點幫你咧今次？但係我聽你把聲好細個嘅啫喎。係啊，係啊。你幾多歲啊？我而家14歲，未生日。14歲啊！多謝你，係啊！我而家可以大聲話俾人聽啦，喜歡梁思浩嘅年齡層咧係由14歲開始㗎啦嚇。OK， 如果你再細嗰啲，你都可以打嚟揾我㗎。OK， 好。好啦 ，OK， 好啦，海晴，你有啲咩問題咧？想我哋幫你解決？我就係一個中二嘅學生嚟嘅。係。咁我就喺舊年嘅10月24號啦，我就參加咗我哋學校嘅一個內地嘅交流團。係。但係第一日已經整親咗，我去咗2日啦，我到而家隻手都係仲係傷緊。係點樣整親啊？你覺得係咪有啲奇怪嘢令到你變咗咁啊？一嚟啦，我係第一日我喺搭長途巴士嗰陣呢，我就砸親隻手，然之後嗰陣就開始又痹又痛啦，我隻手就嗱，砸住隻手又痹又痛，其實係一件好正常嘅事啫。冇錯。你再年紀大啲，你知唔知？譬如黎你呢啲年紀，係啊，瞓醒係半邊唔喐得㗎。咁你會知嘅，跟住我肚裏邊條蟲係我都年紀開始大㗎啦。咁因為呢個係生理狀況啊嘛，未必一定係好同一啲嘅鬼神有關。點解你會覺得係同呢樣嘢有關呢？
因為我當晚就去到酒店，但我瞓唔着啦，我就喺大約凌晨3點嗰陣，我就喺我手機度 download 咗一啲偵測附近靈體嘅 Apps 嚟玩，但不過我唔知佢係惡作嘅定係真嘅。哦，咁點啊？佢咪話俾你聽，你附近好多瞓喺你隔離啊？係啊，好似有4隻5隻左右嘅。真係啊！4隻5隻瞓喺你隔離。即係話俾你聽啊！你一定好靚嘅，你一係啊！多謝。佢真係好青春咯，你明唔明啊？多謝，人人都讚我靚嘅，係啊 ，OK。我當時 check 完之後，我就好驚，跟住我唔敢去，真係做到好明顯，我就好似照正常咁繼續睇手機。咁你而家覺得有啲咩問題，我哋可以幫到你？因為點解呢？風水大師兄一定有一個方法教你，知道有冇嗰啲嘅污糟嘢跟住你嘅。如果你 check 咗之後冇嘅，咁咪唔使擔心咯，係啊。咁你咪知道嗰啲揾鬼嗰啲 app 係假嘅咯，可能人人上去都有4、5隻㗎。你又啱，你可能有10隻添啊！而家我就睇咗醫生啦，同埋做咗2次嘅磁力共振，同埋3次以上嘅 X-ray， 都查唔到有任何嘅異常同原因。哦，你就發覺去咗交流團之後，即係去咗之後就咁樣啦。嗱，OK，而家馬上幫你開盤。一陣間咧，思浩哥哥咧，即係因為佢14歲，我一定係叫自己做思浩哥哥噶啦，OK？ 係。好啦，就教你做一樣嘢，可以喺屋企度 check 下咧，有冇啲嗰啲污糟嘢跟住你嘅，OK？好，嚟馬上交俾風水大師。係，海晴，我同你講下咧。首先睇翻你個命盤咧，其實就冇咁陰，亦都冇咁弱嘅，所以咧你話你自己會容易遇到即係唔乾淨嘅嘢咧，你個陰性能量冇咁強啊！每個人條命咧，如果過陰咧都容易嘅，但係我要同你講樣嘢啦，你呢個年紀咧，其實係陽氣最好嘅時候。係，我都不知幾想我14歲啊！而家係真係叫做我哋叫做初升嘅太陽陽氣。係咯，好多喺內地嘅學校啊，有個好特別嘅點啊，就係佢咧背面係墳地，前面就係學校。點解呢？一陰一陽，因為小朋友或者係後生嘅年紀裏邊咧，係陽氣好重嘅。咁咧我相信咧，就單睇八字嚟講咧，你係冇問題嘅。咁另外咧，嗰啲 app 嘅話咧，嗱，其實本嚟咧，我應該係直接同你講，應該就係打開邊個打開都有好多鬼噶啦。係啊，直接啲啦。係啊，直接啲啦。但係都唔使個 app 啦，話俾你聽，周圍都有啊。係，咁我都幫你開支卦叫火天大有啊！火天大有係一個好吉祥嘅卦嚟㗎，所以係唔需要害怕有任何嘅嘢嘅。冇事啊！係真真正正咧，如果你喺呢個年紀就會感覺到咧，就成晚個背脊都喺度寒緊㗎。係啊，心理影響。你呢個叫做心中之魔，係啊，會多啲嘅啊。咁咧嗱。保平安最簡單，尤其你而家咁陽氣咁重咧，叫屋企人咧幫你買翻一條紅繩，戴住喺個右手度就 OK 噶啦。唔係紅繩啊？你而家係咪右手紮親啦？係啊，我都係右肋嚟嘅。係啊，咁你就嗱兩個選擇，一係就係紅繩，一係就朱砂手繩，兩個都 OK 嘅。係啊，唔使擔心啊，冇事啊。多謝你。係咪住，思浩哥哥仲要話翻俾你聽嘅。嗱，你做一樣嘢，如果真係咧，你聽緊嘅節目嘅朋友都可以試下啦。因為我始終拍咗呢一樣嘢咁多年咧，可以俾一個少少嘅經驗你哋。咁啊嗱，一定係啦，一支就係一支香嘅啫，一支香。喺個你自己嘅屋裏邊咧，點着佢，閂晒所有嘅空調啊、風扇啊，閂晒所有窗。咁呢？你點咗支香係咪應該直線向上一路升啊？啱唔啱啊？你所有冇風之際，乜嘢都冇，個氣就咁一路上嘅啫嘛。你發覺支香咧，自己喺度旋轉咧，咁你間屋就真係有嘢啦。哦 ，OK，你明唔明啊？係啊，所以你好容易試㗎咋。係，不過海晴我唔建議你試。係咯，我海晴翻緊會試啊，老實實。因為咧，有時候咧疑心生暗鬼嘅。會㗎。係㗎。哦，係咩？所以咧，你相信你自己冇。係啊，冇啊，破你心中之魔。冇。係啦。睇到你八字咁好，咁又咁靚女，又咁好運，冇事。冇事，乖，OK，信我哋，OK，係戴翻條手繩已經係對於你嚟講係好高能量噶啦，唔需要再做其他嘢噶啦嚇。好嘛，OK，好，唔該你，多謝晒。最後我都有幾條問題想問下你哋。嚇，你問咩啊？嗱，你不如咁樣留低個電話，你抄低啦，因為
幾個人喺度排緊隊啊，係啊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，唔該你。係啊，乖啦，乖啦，乖啦，細路女。嗱，OK，好啦，OK，好，下一個係嘛？係不如咁啦，因為我哋去咗個廣告先啦，好唔好？我哋開聽耐啲佢啊嘛，好唔好啊？電話號碼1834997，1834997。我中意思豪你啱啱咧所講咧，有陣時真係唔係話所有嘢都係同鬼神有關，譬如真係啱啱所講，喂阿妹妹睇住醫生先，做多啲物理治療先，我覺得呢個係緊要啲先，同埋都真係咩暗生疑鬼話，疑心生暗鬼。sorry， 全部調轉咗，嗰4個字啱啊，幫我調轉晒啫嘛，係咪先？你真係 professional DJ 嚟㗎，都係嗰句啦。疑心生暗鬼。因為好容易甩嘅呢幾個字，你試下講多次。疑心生暗鬼。我再講唔係個 DJ 好似你咁㗎，OK？如果唔係，我早20幾年啦，係咪先？但係我可以接聽聽眾電話嘅。有林太喺度，林太你好啊。係你好，請講。林太，阿村長。係啊。係啊，林麗風水大師。你好。係你有啲咩問題，我哋幫你解決。想問下我個女咯，佢咧就比較1982年啦，即係年紀都唔細啦，但係咧佢個姻緣咧就好弱咯，想師傅睇下，幫佢睇下係咪真係佢係咪真係冇姻緣嘅咧？你咁佢中意黐住你，做咩唔俾佢黐住你啫？哎呀，咁我都想唞下噶嘛。哎呀，好鬼可愛嘅你。咁佢有冇拍？即係呢幾年都冇拍拖啊？冇。OK，係好多年都冇拍，擔心佢嘅姻緣。係啦，20歲到嗰陣時拍過咯，到而家。係，好耐咯。係啊，咁咧即係係啊，好耐咯。係啊。咁你點啊？即係諗住嗱臨拱佢出去，即係快啲嫁鬼咗佢咁係嘛？唔係，咁都冇辦法有得拱嘅咩？我都想拱喎。但係我想問阿女有冇緊張先？我覺得佢而家有咯，有陣時佢就冇嘅，即係20零30歲嗰陣時咧，佢就即係冇乜嘢啦嚇，即係好似吊高嚟賣咁樣啦，有啲咁到而家咧，又覺得佢好似有啲耷咯。吊高嚟賣，阿女有冇聽緊？阿媽話吊高嚟賣，而家佢放唔低你。係 OK，咁你開始擔心啦，係嘛 ？OK，係啊，好嚟嗱，有啲個盤咧已經開咗啦，咁啊聽聽咧風水大師點樣講啦。係唔該。阿女女個命盤咧就相對嚟講咧，嗱硬淨啲嘅。按照古代嚟講嘅話咧，佢就係非常之靠自己就 OK 噶啦。咁咧，如果用來現代嚟講嘅話咧，都有個辦法嘅。係，即係咧要破咗呢個局咧，就係揾啲可能冇佢咁有本事嘅男仔啦，年紀比佢細啲啦。你介唔介意啊？介唔介意你個女婿好細個啊？我唔介意喎，佢介意啫喎，應該係啦，佢啲咧就係我哋中意你啊！呢個媽咪幾開通啊，冇所謂啦，係咪啊？即係我哋話依家係好多姐姐係好好噶嘛，係佢個姻緣裏邊咧就係比佢細嘅啦，或者係能力冇佢咁高啦，又或者係喺屋企比較能夠聽佢話嘅咧，就好容易進入到佢嘅姻緣啦。因為佢個姻緣嚟講咧，並唔係一啲叫做正常嘅姻緣啦。正常嘅姻緣咧就會揾有保護感啦。但係喺嗰度咧，因為佢係揸呢個即係話事權嘅，所以佢呢個姻緣命盤裏邊咧就要有一種變相先得啦。咁啊，我覺得嗱，命盤裏邊冇話冇姻緣嚇，亦都會有嘅。咁咧咩時間段咧？我哋睇到就係其實好快噶啦，2026年嘅下半年嘅。有啦，係啦。係啊，咁啊好開心喎。係啊，哎呀，你真係好得意啊！哎呀，好開心啦，佢終於可以嫁出啦。但係就係個條件係要符合翻我啱先講嘅先得嘅。呢樣嘢其實我同佢講會唔會好啲咧？你可以，你最好俾個節目俾佢聽啦。係啊，點解唔得啊？你覺得好難開口咩？呢樣嘢我幫你開啊。係啦，咁我仲有一個方法咧，幫你。因為而家香港嘅
年青細路仔好中意姐姐㗎，而家係啊，我諗有邊張嚟你呢啲啊？我未嫁，舐晒糖，咪係咯，可惜我嫁咗咋，話你聽。因為依家行嘅運咧，入咗叫做中女運啦，中女姐姐運冇錯，係中女運先係最好嘅運啦。所以咧，阿女女咧一定要將自己打扮得靚啦。跟住有係啊，跟住有學識啦。我哋而家話呢個中女運咧係秀外慧中，係啦，外表好靚，跟住女又好有餡，所有嘅男仔都中意。係。咁咧，我最後俾個方法俾你嚇，因為除咗話選擇嘅方向之外咧，有一個喺屋企嘅南邊擺一個粉晶加中向日葵，中向日葵啊！係啊，中向日葵啊，係或者係啊，向日葵好靚㗎，因為咧我哋依家成個九運裏邊咧火係最亮麗嘅，最能夠顯得中女嘅，因為我哋話40歲以上都叫做中女啦，即係普世嘅定義啦。咁咧向日葵就叫做欣欣向榮啦，亦都係叫做最美麗的花啦，所以喺嗰度咧令到佢綻放咧，去到出年嘅下半年咧就好大機會啦。明唔明啊？我諗佢而家嗱咁咧，我諗佢買水晶咧，一去到水晶，有冇籃球咁大嘅水晶啊？我趕住我女㗎，仲要粉晶，粉晶，籃球咁大，係。同埋我覺得可以，即係粉紅色啊，係啊，粉紅色嘅水晶係，同埋向日葵。佢直頭有一隻晶係叫做粉晶㗎，你就同佢講粉晶就得㗎啦。係，好，唔該晒。同埋我覺得最緊要提阿女要喺26即係下年下半年留意有冇啱啱就係師傅所講嘅對象出現。冇嘅話咧，你幫佢介紹都得㗎啦。係啊，因為佢嘅姻緣到啦，係啊，你先及咩啊？你好似啲外母睇女婿咁咯，係啊。你覺得呢個舐你，介紹俾我女啊咁。唔知道以為你有姻緣啊！你笑得幾開心啊，林太，我想講係嗱細幾多都冇所謂㗎嚇，細一日又叫細，細10年20年都叫細，只要俾佢細就 OK 㗎啦。嚇死我！好彩你講呢句細一日就，你知唔知？我以為咩啊？我以為18歲。係啊，我就話細幾多都得喎。係啊，細一日都得。OK。好，唔該晒。OK，好啦，多謝你啊，林太，多謝你支持我哋，係啦。OK。好啦，呢個時間係咪要去廣告啊？冇錯，咁啊當然你真係好叻㗎你，怪唔知咗20幾年啦，係咪先？電話號碼1834997，1834997，同時之間607000273咧都係等緊大家嘅。休息一陣，轉頭快啲繼續。平時呢啲10點半咧，我想講我瞓覺，接近瞓覺㗎啦。嚇？點解啊？早上最佢身體好嘛？唔係啊嘛，你個樣又唔似喎。唔係，但係我想講咧，逢星期六呢時我真係好精神，因為你個樣又唔似咁早瞓。我早瞓㗎，同埋仔一齊瞓啊嘛。你似早上床，但係唔係瞓覺。我唔得㗎，咪多一句啦。我中女嚟㗎啦，嗌唔到幾多㗎。OK，我要睇住身體㗎嘛。咁不過都真係啊，我自己都好開心逢星期六呢個時候。咁希望咧聽眾們咧都係開心，同埋最緊要係幫到大家嘅。係呢樣嘢係我哋設計呢個節目咧，就係點解叫命運解惑咧？人生有疑惑咧，都可以咧就打嚟電話咧就揾我哋幫手啦。好啦，咁啊等於咧等咗好耐㗎啦，呢個何小姐，係你好啊，你好村長 ，Hello 你好啊，你好風水大師，同埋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我啲近排咧覺得咧個人個狀態唔係咁好啊，即係好似有污糟嘢咁樣，係啊，你點會 feel 到有污糟嘢先啊？你唔好成日啲人都覺得有污糟嘢，你講啲例子嚟聽下先。嗰好似有啲聲咁樣咯，有人講嘢啊，同埋你咪開咗收音機啊？我冇啊，即係好似成日聽到人哋嗌我個名啊咁樣咯。咁呢個呢個又窄細啲，嗌名啊窄細啲。係啊，我以為係嘛，好靚啊你咁，算啦 ，OK。我都你都笑㗎，都回一句係，我係多謝。咁除咗嗌名咧，係咧，同埋自己嘅精神咧，好似飄下咁樣咯，會有集中唔到，係啊，同埋個聲咧講嘢咧，好似成日都有回音咁樣咯，係啊。
有回音咁犀利，你不如嚟電台度做啦，自己自帶回音咩？唔使交片咩？嚟錄音唔使交片咩？個聲咧有少少，即係講到咁上下把聲，好似有啲第二把聲咁樣啦，係啊。何小姐嗱，OK，你有冇試過做身體檢查？有冇試下 check 下耳仔啊？我之前 check 過嘅，佢話我冇嘢嘅，係，但係不過10年前到啦 check 過。話我聲帶本身都係有啲傷咗嘅，聲帶就係啦咁樣咯。好，因為點解咧？嗱聽緊節目嘅朋友咧都係啦，即係咧隨著我哋嘅年紀啦，我哋身體係會退化嘅啦，必須要認知啦。最快退化嘅咧就咁望啊黎你已經知㗎啦，係啦，25歲後咧就皮膚就開始退化㗎啦，係啦。咁啊，跟住陸陸續續啦，即係大家都明啦，可能即係眼睛啊、耳仔啊，其他都會退化嘅，真係嘅。咁所以咧，到咁上下年紀就要去做啲嘅檢查啦。當然你做咗檢查發覺冇事咧，咁好啦，就問下即係風水大師兄啦，佢個八字上面咧會唔會容易係惹到嗰啲嘢啦？八字上面咧，何小姐咧就相對嚟講陰性嘅能量會高少少嘅。哦，咁咧嗱，一般嚟講咧，就我哋話聽到耳鳴啊，就其實經常耳鳴嘅人咧，我就有兩個建議嚇。第一個先睇醫生先，睇下係咪個耳仔有問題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從耳鳴嗰一剎那開始咧，其實你就開始同啲另外空間嘅嘢開始有連接啦。feel 到啦。係啦，因為我哋話一係個人成日容易放空自己，第二個一係就成日聽到耳鳴嘅聲音，耳鳴之後咧就會進入另外一個境界啦，會聽到其他嘅聲音啦。如果你係通咗個耳通嘅話咧，就唔單止係聽人哋嘅聲音嘅，即係叫做幾百米以外有人講嘢，你都可以聽得到嘅。咁呢個咧係通更加高級嘅維度㗎嚇。但係你呢個係唔係話收神通啊？呢個係你自己聽到嘅。咁咧就應該係會有少少嘅濁氣啊、霉氣啊喺度影響緊你啦。咁呢但係最主要喎，佢聽到人嗌佢何小姐咁樣喎，最咁恐怖添。呢個都做配音嘅大佬，你想再恐怖都得㗎。呢個都好正常。我要瞓覺㗎嘛。嗱，最開始都係聽到人哋嗌你個名嘅，因為你聽唔到佢想講乜嘢，事實上佢後邊仲有一串要求同你講嘅，但係你就因為嗰個即係未到咁衰啊，就聽唔晒嘅，咁就知道可能有啲聲音喺度慢慢咁呼喚你啦，但係即係河水不犯井水啦。雖然我話你個身體有少少陰，但係可以調理噶嘛，亦都唔係話所有嘅嘢你都做得到噶嘛。即係我哋話我哋從事呢個行業，聽到我哋去幫佢啫，但係你冇呢個能力，你幫佢都即係無補於事嘅。咁佢可以做啲咩？封咗佢哋，唔好嚟揾佢，唔好嚟搞佢。定就係封咗佢，封咗佢啦。係啦，你因為你個症狀咧係非常之初級，所以咧係好容易嘅啫。俾你4個建議啊。好啦，聽住啦。係啊，何小姐抄低。係朝頭早7點到9點出去曬太陽，曬背脊，曬7日。曬背脊喎，你冇揾件衫遮住喎。唔係一定要除衫啊！唔係咁有露背裝噶嘛。稍為露少少得啦。即係嗰啲大 U 領嗰啲啊，即係曬下個背脊啊。OK。係啊，因為呢個地方咧就係最容易入侵嘅。我哋去解決人有陰氣嘅話，就係一見到就向佢背脊一拍就出嚟㗎。係啦，咁呢個就曬背脊啦。第二個咧，亦都係我經常推介同埋最好用嘅，阿思浩都有做㗎啦，就係艾草加粗鹽嚟煲水沖涼。其實就可以淨化埋你個氣場，等你越改越好運啊！係好。咁啊，如果你係真係屋企即係話覺得唔舒服啊，出邊還好啲咧，屋企有問題咧，亦都可以將啲水咧變成噴霧，周圍咁噴下。咁亦都可以幫你淨化咗呢個磁場嘅。好，你改咗個磁場就所有嘢都好噶啦，但係佢成日心神不定。係啦，所以咧就亦都有第3個安排俾你嘅，就係喺你自己間房咧，亦都係床頭隔離咧擺個黑曜石。係啦，黑曜石就其實好安神噶。咁我最後啦，仲有一個建議咧，就係喺你自己嘅一啲窗台邊啦，都係擺粗鹽。
好粗鹽啊，係啊，因為你聽到啊嘛，嗱聽到啦，通常呢啲我哋叫壓飄，叫飄嚟飄去嘅，咁咧喺窗台嗰度擺住咧，佢就唔會飄過嚟，你亦都聽唔到遙遠嘅聲音，係啦，咁。大概按照呢個方法咧，連續做7日啊，就基本上可以見效啦。所以你盡快去做啦。係啊，曬個背脊啦，係啊，好啊，好啊，着啲 bra top 曬咯。我跑步都係咁嘅啫嘛，其實都。你就唔好啦。點解啊？我見到人嘅喎。着 bra top 曬咧係計年紀㗎。歧視我啊！而家你自己走上天台曬，唔好俾人睇到就 OK。我哋引咗佢笑下何小姐，佢完全幻想嚟你着呢個 bra top。我唔好驚何小姐。喂，但係咧，我想問一個可能會俾你兩個話問題，但係我為何小姐同埋一眾嘅聽眾，其實咧要幾多艾草同埋幾多鹽啊？即係有冇話係幾多㗎？係咁，你煲水，你煲幾多？海鹽啊嚇，記住係啊，即係用幾多？即係好似煮飯咁咧，幾多份量嗰啲啊？佢真係一個小師奶嚟㗎。係嘅，事實上咧，我哋就冇話一定要幾多嘅份量嘅。一般嚟講嘅話咧，嗱睇你嗰個煲啦，個煲如果係大。即係正常咁講啦，咁你其實攞半碗海鹽倒落去就 OK 啦。艾草咧都係攞多10幾片咁掟落去，咁我煲落去就得啦，一齊就夠。但係你話我要浸浴缸，咁又要多啲咯，係啊。哦，OK。艾草，好。何小姐，香港買到都係乾㗎啦。哦，乾嘅艾草。好，何小姐你記住聽日即刻做咯喎，由聽日開始做足7日啊嚇，知唔知？但係如果一定要連續7日㗎，係咪？連續7日。但係，如果我早上要翻工，晏晝可唔可以？你曬太陽咧，曬15分鐘就得啦，唔會嘥你好多時間嘅咋。曬15分鐘咪整好曬，咪早啲落去街度曬下咯。因為我翻7點收2點嘅，咁樣係啊。咁你唔緊要，你早少少都冇所謂嘅嚇。早少少都冇所謂嘅，因為我哋覺得7點到9點嘅太陽咧係最好嘅。咁如果哇咁即係有嘢阻住你喎，真係係啊。咁唔緊要，我嗰個時間就做唔到啦，要翻工，因為係做飲食嗰啲咁樣咯，係。我明。你早翻1個鐘啦，早翻1個鐘去做。唔係啊，你咁樣倒翻轉啦，我人生我成日都話扭轉咁自己嘅命運咧，就咁啦。嗱，你照翻工啊，嗱，你早15分鐘出門口啊，你去到公司附近，公司附近一定有個公園喺度㗎，係咪啊？咁你曬一陣先行入公司嘛，啱啱9點咯。唔係佢7點啊，佢7點啊，佢7點啊，係啊，7點就已經翻工啦，你到咗公司啦。係啊，我6點9要到公司啦。我想問你有冇 lunch 㗎？lunch 嗰個時間得30分鐘嘅啫，係啊。哦，咁你咪攞個飯盒去出邊曬太陽食咯。係咩？我覺得 lunch 太陽都 OK 啊，係嘛？哦，係啊，你7日啫嘛，連續7日，人哋係出街七街瞓，你係出街食咁咯。係啊。係我覺得如果係咁，你試下或者我都俾個建議，提早翻1個鐘咯。提早翻1個鐘。係啊，可能嗰陣時初升嘅太陽就冇咁勁嘅，咁或者我哋7日唔得，我可唔可以變成21日咧、49日咧都可以，直到你冇咗個聲音為止啊？好唔好啊？好啊。好啊。咁我自己點會知道㗎？如果係咁樣，你聽唔到我就知道咯。你知㗎，人點會唔知道自己？自己唔知道。你頭先都話啦，我個神都好似冇翻嚟，突然間，點解我醒神晒嘅咧？咁你咪知咯。我等翻你打電話話俾我聽啊，知唔知啊？係啊，村長啊，同埋風水師啊，我想問下咧，因為我做10幾年前咧，我冇咗小朋友嘅，即係落咗嘅。咁其實會唔會都會有影響？因為我2021年嗰陣時咧有乳癌嘅。咁而家咧做晒化療啊、電療啊，都好翻 check 過晒，都而家都正常嘅。咁我想問下嗰啲即係冇咗嗰啲小朋友咧，應該要點樣去處理咧？咁係啦，交俾風水大師。要做翻個超度，唔知有冇做過？做翻超度啦，好多廟宇都可以做啊。係啦，好多廟宇都有做嘅。係啊，我叫阿 Tristan 話俾你聽啦，好冇？因為我哋唔方便透過大氣電波咧去介紹任何嘢㗎，好嘛？係，好嘛？好。同埋我想問多一樣嘢，好唔好？咁多嘢問你，係最後一個，唔好意思。唔緊要。因為我仔咧都係因為我出事嗰時乳癌嗰時咧，我個仔咧就係2021年咧嗰陣時暈咗㗎。咁佢無端端暈咁樣，
咁我想問下咧，因為佢係咩事原因係會暈，但係去腦科醫生 check 過，心臟科嗰啲都 check 過，話佢都係冇事係正常，咁樣咯，就係咯。好簡單就係因為咧，你同你個仔咧係一個命運共同體嚟嘅。係。跟住咧，你哋面對共同嘅業力嘅時候咧，就一定要一齊去面對嘅。所以係唔係一個人嘅問題，係一個家族嘅問題。係啊。所以你 feel 到啦，又知道啦，就盡快去處理咗佢。有陣時你問我咧，譬如屋企人咁啦。嗱呢個我諗大家聽緊我嘅即係新城廣播嘅朋友咧，梁蕭話俾你聽，如果你好錫嗰個家人，嗰個家人話俾你有事，你自己都心血都會少一少，你自己都好似企唔穩咁，你明唔明啊？真㗎，因為佢錫你係咪啊？唔係樣樣嘢都關嗰啲鬼神事嘅，冇事，佢冇事，佢擔心你，所以佢咪突然間心血少一少，咪暈一暈咯，係咪係咁嘅啫嘛？係咪？知道。好啦，咁可唔可以介紹一個腦科醫生俾佢啊？唔使啦，佢冇事啊，乖啦，唔好樣樣嘢都使錢，好唔好？我肉赤你哋個個都使錢㗎，好唔好？好啦，乖啦 ，OK，冇事，好，我哋就冇事啦。下一個，唔該風水大師村長好，唔好客氣。下一個啊，我哋好啦，俾啲陰司紙我。最驚係咩？你講嚟你之後，我冇應人，但係有人毀喎，幾驚啊呢件事！我想話俾你聽啊！我希望你今晚翻就聽到有人講啊，我跟你車走啊！陣你再嘈。好啦，下一位，毀咗啦，朱小姐，係村長，係你好啊，你好，係啊，阿師傅同埋阿麗你好，係，你有啲咩事？係啊，我咧就係想講咧，依間屋咧就原本咧我喺向山嗰陣時住咗6-7年咧就冇乜事嘅，係就係啦，後來就搬咗去向住華富村，嚇咁我依個屋苑咧就係可唔可以講邊度啊？唔好，嗱你唔好啊，嗱你講得華富村，望到華富村都大概知道邊度啦。佢咧搬咗嚟之後咧，起初咧我不以為意，因為我成日有血光之災，咁我諗住梗係自己唔小心整親啦，唔係腳啊，就膝頭哥啊，又腳趾公啊，又前年又整親好犀利，又整到玻璃啊咁樣，咁全部都血光之災，咁我都不以為意嘅。咁起初咧就成日諗緊咧，我個女咧就成日聞到間屋咧係有老人除味啦，有血味啦，嗰陣味咧係會屎味啊，咁咧係會飄噶。咁有時我哋會聞到喺廁所同房之間，跟住佢又飄咗去大房啦，跟住咧我哋燒鼠尾草。燒完之後咧，或者燒聖木，佢又飄咗去細房，有時又飄咗去廚房。咁咧，咁我哋就都唔知點算好。咁跟住後來有時係我都聞到嘅。咁嗰陣血腥味咧，一聞到死啊，真係都唔知點算好。咁同埋聽到拍風扇聲彈風，明明個風扇咧係冇人，即係冇着到嘅，但係有人彈咁樣。咁又3更半夜又拍窗口啦，拍冷氣機啦咁樣，咁但係爹哋唔信啊，咁跟住咧，得我同阿女係 feel 到呢啲嘢，咁跟住咧，即係佢就 feel 得犀利啲，咁後來咧就我哋起初以為係間屋有嘢，但係諗下唔係喎，因為咧成屋都漏水啊，唔知點解，咁得水咧係嗰啲嘢啊嘛，唔係個廚房漏，哇浸到咧。噴晒去嗰個即係外牆咧，係噴晒，因為大維修完咧，唔知點解仲衰。大維修完之後咧，就噴到咧成個廚房啲玻璃啊、抽氣扇，係搞到我咧日日都冇得開窗，係日日閂埋個窗。我想問一樣嘢，嗱，你唔介意，因為我唔會開個屋苑名啦。你係住上橛定下橛啊？我住中間嗰橛。哦，中間嗰橛。咁你嗱，咁講翻喺呢幾年咧，佢係呢度又漏水，跟住冷氣機不停係唔係細房大房。花槽唔係呢個，咁後來咧，我哋都諗住用正向啲去諗啦，可能係咁後來就查到原來樓上嗰個單位阿婆咧就住咧，佢就起初係兩公婆住嘅，後來佢先生過咗身之後咧，即係個阿伯死咗之後咧，佢就叫咗喺外國個仔翻嚟，個仔翻到嚟香港之後咧就坐輪椅，就冇得出街正常工作啊，即係正常去做嘢啊，就成日都要坐輪椅嗰啲，個阿婆咧。咁跟住咧，佢個骨灰咧，佢先生個骨灰就擺咗喺屋企樓上。咁後來我係查到，跟住咧後來點解我哋會知道？有時我哋因為咧，我哋一講啲嘢咧，佢好似聽到啊。有時咧，我哋話
佢又揼嘢啦，個阿婆咧定期咧某啲日子咧，例如除日啊、破日啊、收日咧，揼好似剁肉咁樣啊。咁我同管理處你懷疑嗰個阿婆帶咗嗰個死咗個老公翻嚟住喺你樓上？係啊，因為佢哋所以咧，你哋就成日聞到嗰啲咁嘅味道。係啊，就係成日好差，同埋我哋住到啲身體啊差到好差，即係差到咧係。唔怕，我而家咧風水咧喺隔離，佢最叻呢樣嘢嘅，佢而家幫你睇緊你屋企有冇先嚇。唔係，阿村長，我想問下點解我啲漏水咧管理處又搞唔掂？漏水我又唔係做維修嘅。嗱，我開多個節目幫你做裝修，我就幫你搞漏水嘅嘢 ，OK？ 係。唔係，因為咧你嗰個屋苑咧比較有啲年資㗎啦都。但係管理處應承咧，大維修完之後咧係冇事㗎，唔會再滴水㗎。同埋咧，阿婆咧就成日唔整咯，唔維修咯。佢喺個天花板度滴落嚟啊！係啊，有啊，有試過喺廳，但係已經整翻好啦。而家係全部咧喺廚房啦、廳啦、房啦嗰啲咯，廁所咯咁樣咯。嗱，我想問下滴水嘅原因嗱，有兩種，我都唔介意啦，都用少少水啊，佢好似落雨咁樣落雨啊，好似落雨啊，倒到好誇張㗎。喂，咁啊，我想問你有冇同管理處講咧？你同黃思豪講冇用嘅喎，冇用呢個管理處。喺度玩翻我哋轉頭，跟住後來咧，我而家呢排咧，我而家我想話俾你聽，我要幫你打另一個電話啦，我要幫你揾你嗰個薄扶林啊嘛，我要幫薄扶林嘅區議員幫你啦。揾咗啦，我揾咗啦。你揾咗邊個先？叫咩水？肥仔。肥仔啊！嚇！你揾第二個啦。唔係啊，阿肥仔同我講咧，佢話咧唔知點解管理處咧搞第二個單位嘅漏水咧。係好快，2個禮拜1個月搞掂，但係我哋呢個單位唔知點解耍我哋咯，玩極都即係搞極都搞唔掂咯，所以好煩咯。我諗我遲啲要喺呢度開到個民生嘅即係唔係管理解話事，屋苑解話事，照顧民生啊嘅節目先得啦。唔係啊，我想問下佢咁樣成日滴水落嚟咧，我哋啲財運係超差咯。我知，咁呢樣嘢係嗱 OK，咁但係嗱，首先睇咗你屋企。有冇嗰啲嘢先嗱？你嗰個滴水嘅問題就係另一樣嘅問題啦，好唔好？分翻開，好，我而家交俾風水先。係嘅，其實好多嘢都可以連晒你個故事線㗎。首先咧，嗱，同你講，聞到老人除咧、血腥除咧、各種嘅除咧，咁嗰啲嚇。我知啦，一定係呢種味道。其實係正常人聞唔到嘅，係你同你個女先聞到嘅啫。我係就係呢啲叫做靈體嘅味，但係咧一般咧逗留喺你嗰度咧，你係唔會聞到嘅，一定係就係你附近嘅。咁啊好明確㗎啦，因為一般咧有骨灰、有墓穴，係啊，你去到任何啲唔乾淨嘅地方，其實就出現呢陣味啦。咁呢個咧，我仲有耳鳴啊，好犀利啊，耳鳴咧，定係右耳咯？唔係啊，就係佢哋喺度附近咯。漏水嘅問題咧，我冇辦法幫你。漏水嘅問題，我而家交俾我啦，我又要負責做埋屋宇管理處嘅嘢啦。係咧，係多才多藝。因為呢個係有時係咁㗎。當我一個人運唔好嘅時候咧，住落去一間屋嘅時候就係咁漏水㗎啦。但係你揾各種嘅方法去整咧，亦都係整唔好喎。係啊。跟住咧，我同你講一樣嘢，就係話你平時燒開鼠尾草咧，唔好燒，因為咧你嘅能力根本冇辦法通過鼠尾草嚟淨化到佢，反而撻着咗佢。輕微嘅可以用嘅，一去到重嘅時候，我都建議用艾草煲水咯。用艾草艾草煲水，記唔記得啊？加一啲粗鹽，係啦，艾草加粗鹽煲水，跟住周圍噴下啦，跟住你自自然然啲味道全部都聞唔到噶啦嚇！呢個係一個好神奇嘅效果，佢係打開咗多維空間嘅一個物品嚟嘅。咁咧三樣嘢記得去擺放嚇，我教你啦。你話你屋企先生唔信，但係我覺得佈置風水嘅話應該冇問題嘅。第一個黑曜石，黑曜石擺喺東北位。東北黑曜石葫蘆定係球啊？係球嚟嘅，黑曜石嘅球擺喺東北位，係。葫蘆擺喺西南位。西南位，黑曜石葫蘆，唔係普通葫蘆，乾葫蘆，金葫蘆，普通嘅乾葫蘆，
普通嗰啲木嗰啲係咪啊？係普通木嘅木嗰啲啊，係啦，木曬乾嗰啲葫蘆。木 OK。係啊，收晒嘅。跟住最後，我覺得最好用啊，桃木劍。桃木劍擺大廳。桃木劍擺大廳啊，唔使太大把㗎，細細把得㗎啦。大廳 OK。係啱好啦，東北大廳到西南啱好就一條線，一條鬼門關嘅線，幫你成條封咗咗。封咗佢落唔到嚟呢度啊？唔係佢落唔到呢度，嘢由得佢去第二度啦。係啦，我幫你封咗條鬼門關先，咁啊，到時佢去邊度我唔知啊，反正咧，如果有機會咧，都希望上面嗰阿婆咧，令到佢嘅先生咧入土為安，咁先係唔會害人嘅。係唔好帶翻屋企啊！係啊。因為我唔好意思，我個大門真係東北咯，大門。係東北唔緊要啊，東北大門隔離擺個黑曜石，咪得細細個一個波啊 ，OK 噶啦。OK 好啊好啊。嗱，朱小姐教你做多樣嘢，因為點解咧？聽緊我哋新城廣播咧，命運解惑師咧都好多唔同嘅觀眾同聽眾啦，係啦，咁所以咧有陣時咧，尤其是夏天啊嚇，因為夏天你啲人會開冷氣啊，係有啲人咧就怕凍咧，就將嗰個風口咧就吹落個地下度嘅，冇錯。咁咧下邊嗰個就慘啦，下邊嗰個就冇陰功咯，嗰啲水就喺度滴滴。我都試過，係啊，冇錯。但係你只要做一樣嘢啫，你揾把風扇。去翻嗰度滴水嗰個位度咧，吹翻上去咧，佢就得噶啦，佢就會走翻啲水上去噶啦。係，不過咁啊，朱小姐唔好意思，因為時間關係啊，我哋同你傾到呢一度先好嘛？係，好。咁啊，思浩會幫你揾下區議員噶啦，咁啊，時間都差唔多，咁啊，我哋下個星期要再傾啦。係啊，好趕啊！係啊，好趕啊！好，下次見，拜拜。OK，拜拜。